Hello 各位，咁啊 Evan，我哋開始訓練嘅時候就用公仔嘅，咁跟住咧我而家就用真人啦。你覺得作為一個訓練嗰個過程，嗰個公仔係咯，用公仔排列對你嚟講係咩嚟嘅咧？其實用公仔咧，我哋會因為我哋嗰陣時係用緊一個網上嘅媒介啦，咁嗰個 Zoom 如果大家一齊講嘢，大家一齊喐其實炒車噶嘛。咁啊，我哋就係A 講完我而家嗰個身體係點喐，我而家有咩感受，我而家會有啲咩內在嘅變化咁樣啦。我哋係好系統性一句句咁講，然之後先 pass 俾第二個，跟住先 pass 俾第三個。咁如果係真係現場嗰陣時咧，我哋就係冇呢啲描述㗎，就咁嘣嘣聲，全部人喺度碌嚟碌去啊，打嚟打去咁樣，全部同一秒發生嘅幾樣嘢。咁但係當用公仔嘅時候咧，我哋會係逐個人講，咁變咗呢個過程係我哋嗰陣時就係訓練咗一種內在嘅觀察，慢慢去睇翻我哋自己嘅變化啦咁樣。咁其實呢個過程係好好㗎，即係有。即係我哋以為好，即係 pandemic 嗰陣時，大家都冇得出街啊，少咗好多見面啊。咁我哋就去咗網上媒介啦。咁但係反而用咗網上媒介呢個慢慢一步一步講啊，慢慢一步描述嗰個狀態咧，反而變咗我哋更加深刻咁描述到自己嘅內在變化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一個內修嘅過程。我覺得係咯，作為一個訓練呢一個真係好幫到我哋，好精準咁樣咯。亦都要訓練我哋好有耐性啦。點樣可以用語言講翻出嚟啦？用一啲感受。咁因為其實我哋都唔喺同一個空間噶嘛。即係訓練到，咦？哇！原來我哋雖然可以隔超時空咁樣，都可以有同樣嘅感受喎。咁就亦都令到我哋覺得，原來係咯，真係大家都 feel 到同一個感覺嘅喎。咁樣咯。咁同埋做公仔有一個特別就係我哋可以做一對一嘅，咁真係一個一對一嘅靈性排列啦。咁有啲朋友可能出席好多人嘅場合會有啲避忌啊咁樣啦。咁我哋真係經常性都真係用網絡媒介嚟到做嘅，咁一對一做到。亦都有陣時好難約到10個人，咁如果你屋企有好多人或者啲公司排列咧，你有20個人，咁好難約到20個代表嚟噶嘛。係啊，咁如果真係公司排列，我哋都經歷過個公司排列。咁公司排列就可能會有機會再誇張啲，可能最少10幾人、20幾人都見過，30幾人都見過。係啊，有啲銀行啊、啲股東啊，全部喺晒度。係啊，咁如果真係咁虛冚嘅公司排列，就某程度上就即係用公仔一定有效果。咁但係真係我自己經歷過2次，兩邊都試過啦，實體同人仔啦。咁如果真係真人嘅話，佢又再多好多資訊嘅。我諗另外一種真係好唔同咧，就係喺實體我哋真係冇乜語言噶嘛。而喺我公仔嗰度咧，就會即係逐個去描述啊等等嘅。咁對某一啲人嚟講咧，有一種語言嘅表達都好似幾重要嘅。係啊，咁樣啦。但係想強調咧，就係本質上佢哋一樣嘅。係啊。即係其實全部都係本源之下呢一個流動。其實你理唔理解呢件事，某程度我覺得實體可能更加快添，因為你有某啲嘢其實係超越言語㗎咯。咁樣我哋嘗試用言語去演繹或者去講翻出嚟，咁但係都某程度有啲嘢係真係唔需要講㗎咯。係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拜拜。